我話即係原來中醫自己搞唔掂糖尿，我都係第一次聽佢講掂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少少咧，其實頭先阿田姐咧講咗咩啊？佢要俾佢老公食，有冇人反對？有。邊個？女。點解阿女反對？我想問在座有冇人試過俾人反對啊？大把。我咧俾我女食咧，唔敢俾屋企人知，因為預咗佢哋會反對。但係唔重要，重要嘅係結果俾佢睇到之後冇聲出。所以記住一樣嘢，今日你嚟聽完之後咧，唔好即刻翻去好興奮話，哎呀話俾個女聽㗎，呢個好啊，我要食啊，要買。我話俾你聽，一盆冷水流落嚟，唔使旨意食添啊。係啊，咁啊記住一樣嘢咧，大家要理性去分析。你要做乜一樣簡單嘅嘢就係睇，用眼睛睇，用耳朵聽，係啦。咁啊一陣間咧去問下坐你隔離啊，或者帶你嚟嘅朋友啊，佢哋着黑色衫嗰啲啊，全部我哋都係產品嘅受益者。我哋因為呢個產品識得好，我哋先至會嚟嘅啫。係啦，咁啊當然產品好咧，有人咧好似阿田姐咁簡單相信，我成日都覺得咧。簡單相信係福氣嚟嘅，點解啊？我係嗰啲唔簡單相信嘅人，所以睇咗14個月，結果我個女咧就辛苦多14個月，係啦。咁所以簡單相信係福氣，咁但係有啲人咧又唔係咁容易相信嘅喎，因為咧可能即係即使咧見到好多人都食好咗，都未必有足夠嘅信心，咁就需要人哋逼一逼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要邀請一位領導人嚟分享，佢咧我點樣形容咧？我要影響佢食咧，到最尾嗰一刻咧，我係攞住隻杯，攞住2粒嘅豉油，你食，咁逼佢食。但係就係因為咁樣咧，佢越食越好。你睇住佢無論個樣啦、健康啦、成個人嘅氣息啦，都變得完全不一樣，係啦。當初佢老公話要買俾佢食咧，你諗下，有人買俾你食好唔好啊？哇！你反應啦，佢話唔做買，但係佢係做咗自己個。咁但係唔重要，重要嘅係咩咧？佢係嚟到呢度咧，佢慢慢喺呢度了解多啲嘅產品之後咧，到最後嗰一刻我逼佢食嘅時候咧，好在佢選擇咗死就死啦。食咗係啦，佢係真係咁講㗎。佢話：哎呀，死就死啦！佢冇死到，而且越嚟越好，越嚟越靚。咁呢位係邊個咧？藉住大家熱烈嘅掌聲，歡迎我哋嘅好嘅領導梁師傅。多謝。我話呢位雲姐Alison嘅團隊嘅，咁我講下咧，我點解會入嚟呢間公司咧？咁係有一次咧，約咗叔仔飲茶嘅，咁咧佢以前咧行路唔係好方便嘅，即係唔會咁話咁犀利嘅。哇！我叫佢起身一撲一聲就起身喎，又嗰啲著班又冇乜步就靚晒喎，咁我覺得好奇怪啦。咁謝師傅就問佢咯喎，佢講少少，咁我哋叫佢帶我哋去買嘅，佢話冇得買㗎咁啊，佢只會冇得買，有錢人都買咁啊好啦，咁佢好啦，我揾下嗰個賣俾我嘅人啦，即係佢個女同佢買咁啊，跟住咧就1個星期後咧，佢就帶我嚟呢度30樓，咁啊見到 Alison。就介紹我哋點咁啦，咁啊跟住謝師傅啊，佢話好啦，我帶現錢，我碌卡啦咁，我幾錢啊？佢話2萬幾，哇！我唔好啦，2萬幾咁貴，我唔制啊咁樣。佢成日話唔得，我要買，我要你食，要你身體好，咁啊唔好開心，俾啲掌聲啦。咁啊，佢始終咧就買咗咯。我係嘅老公。佢又買咗咯，
咁你一時間佢就俾我，你食啦咁，我唔食，食啦，咁貴我唔食啊。咁我嗰時咧又食你嗰個 A 記啊，都好多嘢食嘅。但係即係你知啦，啱啱仲唔清楚㗎嘛，我梗係唔信啦，係嘛？我唔係好似個乜都信㗎啦。咁啊跟住咁啊唔食啦，唔食啊咁啊點樣啦？咁我哋咧就我哋有啲學生㗎嘛，咁啊有一個女風濕啊40年啦，嗰隻手指曲嘅，佢話：喂，阿木兄你嚟啦！俾你食啊！佢食咗大約1個星期，哇！嗰啲手啊又唔腫喎，即刻咧就燒晒，啲紅腫燒晒。佢話：哇，好啊！師傅你帶我上去，我要買啊咁啊上嚟都買啊，上嚟買，咁啊買咗，於是咁啊跟住我有2個又去嗰度。哎呀，佢唔識，整出嚟啦，搞錯啊！哎呀，佢咁啊，哎呀死啦！搞錯啊！又係啊，嬲咗嗰個啊！唔撚事。繼續講。肉擺好，肉酸。個見證啊嘛，俾嘢咪要。而家嚟得罪㗎啦，而家你你見證啊嘛，你啲景點。好值錢㗎，你呢個相。係好值錢㗎，咁啊好啦，咁啊係唔緊要，好值錢㗎。食得好㗎啦，咁啊有個即係有2個學生好犀利㗎，有一個其中一個穿咗窿啊隻腳10幾年㗎啦，真㗎，佢影咗相，咁跟住咧就俾佢食，咁啊佢話佢打麻雀輸晒冇咩錢，淨係買一套嘅咁啊食到咁上下，仲未斷尾，咁我送咗3樽佢食。哇！食咗，哎呀，好翻晒，全部好翻晒，咁佢就好開心咯。咁跟住咧，我一開局唱歌嗰啲咧，佢就次次都嚟，佢感恩啊嘛，次次嚟我度唱歌，咁我又開心，佢又開心啦咁樣。咁啊，跟住直到你有一日就去阿林生嗰度喎，咁啊 Alison 啊，佢話俾我食啊，我唔食啊，係整住2粒。整杯水，隔離唔知邊個女人就捉住我，呢個捉住我。叔拼啊！嗰個叫咩名？風叔拼。你又知啊？跟住就識咁話叫我，唉，我梗唔食啦，我唔俾人逼㗎嘛。點知佢又聽佢話喎，聽佢話食咗落去喎，食咗，跟住咧，冇幾耐，即係夜晚到啦，我睇到啲嘢好清喎，哇喂！乜咁奇怪啊！哇，睇啲嘢咁清嘅，開始有啲信啦，開始信，咁啊靜咁啊，跟住佢又話：我食咗隻眼好清喎，哇！咁梗係好開心啦。咁我咁跟住我啲學生嘅徒弟就話：師傅你去邊啊？點解你最近咁靚㗎？咁啊，我心哇真係有料喎！咁跟住。佢就話你點解咁靚？我食咗隻小紅丸啊！咁樣啊？我都想食㗎。咁你知啦，佢哋做嘢嘢個個貪靚㗎嘛。咁我話我要去買啊。咁啊我得，我唔使緊張。我話3個嚟，即係冇一下全部嚟晒嘛，係咪？咁啊嚟咁啊入會，搞到我組織都唔知點答。我心，我又冇心話要咁樣，我話要心咁。咁啊後來 Alison 咧成日俾錢我喎，我喂係咪我㗎？你唔好奉承我啊嚇！你唔好俾我，點解都成日俾我，俾完我又俾，咁跟住我係是咪談？有錢攞咪是但都冇乜所謂，乜俾我，都冇掌聲嘅。原來係假嘅，跟住啊，哇！我好開心喎，
咁啊知啦嚇，咁有啲學生又咁中意係嘛，佢哋食咗真係靚㗎，個個都開心，個個都嚟。咁啊，我而家好多都係唱歌啊，唱粵曲啊，真係總之好開心啊！咁啊嚟到呢度咧，我就好開心，本來我唔開心㗎，係㗎，真㗎，我唔開心。點解啊？有錢唔開心啊！我話依家開心嘅。後來嚟到呢度咧，又開心喎，Alice 就對我好喎，明姐又對我好喎，跟住咧，哇又有錢揾喎，係咪啊？搞到我而家中意錢啊！以前冇咁咩，哇！咁你真係你呢度真係揾好多錢㗎，又健康，最主要可以健康咁樣。我有啲暗病啊，佢好翻晒啊而家。講埋啦，講埋啲暗病啊，講埋啦。咩病？我都真係聽啊，我都想聽啊。哎呀，咁啊死啦！我又粗口講咗出嚟啦，總之唔好講啦。分享啊嘛，你講啊，你講得咁多人分享。我好彩冇講，好彩冇呢張相，如果唔係我又驚㗎嘛，成日咁搞我。嗱，一陣間先講嗰啲。我嗰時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身體唔好啊，即係咁個樣啊。你知唔知我做支差記識唔識啊？識。哎呀，我做嗰度幾多紅啊！紅係啊，真㗎，咁啊唔知幾多人嚟揾我做戲啊！咁啊有錢賺啦，係啊，幾百嘅嗰陣時。咁啊好啦，而家佢唔係好病話而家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而家差好多好多。好靚啊！真係㗎。咁啊，跟住我新抱又話我靚喎，我又驚驚地喎，因為阿仔啊唔俾我嚟到啊，阿仔話。你冚嚟嘛？我哋嚟冚檔嘅咩？咁樣喺度講。點解阿仔嚟冚檔？佢話我唔嚟。做咩㗎？哎呀，做嗰啲咯。咁啊，跟住佢有日喎，佢打電話俾我哋喎，佢話：媽咪啊，唔急掂啊！我咩事啊？我話女啊，啲濕疹好厲害啊！我聽你講話。可以㗎係咪啊？我梗係可以啦，傻嘅而家先講，真係咁啊！跟住咧攞俾佢食，哇！食咗1個星期，跟住話哇，媽咪啊好翻晒啦！哇係啦，我話真係多你唔聽我講，佢好開心好開心，跟住話快啲嚟食飯啦，點啦，咁啊上去就食飯，咁啊佢咧就話。你去嗰度做啦，唔緊要啦，你去啦。咁啊食完飯，跟住佢啊，我車你去，我架車車過嚟樓下，我威貴啊！我佢唔坐喺邊度啊？我啊真係好開心啊！真係。咁我講下頭先嗰啲嘢啦嚇，你講俾你聽唔緊要啦，咩暗病啊？你咪再佢啊，咪多咩暗病啊？咩病啊？咩暗病啊？痔瘡啊！幾犀利啊！哇！真係幾唔開心啊！哇！你洗手間啊，你成個缸都係啊，亂啊！我啊睇醫生啊，睇名醫㗎，我睇名醫都唔得啊，真係慘啊真係。咁啊，做人都真係冇乜興趣啊，即係唔知點又酸啊！唉，你估真係好想自己要酸咩係咪啊？不過冇辦法。咁啊查下都查唔掂㗎嘛，即係你啊做支差嘅啱晒個角色，你哋又唔會幫我場，啱晒角色，我哋又開呢個場劇啊，我又做我哋又做都唔成功啊！唉，今日食好咗咯喎，咁啊不經不覺就好咗㗎，即係你唔知㗎，咁啊樣都好咗。我而家早起身就斟水飲咁樣食呢啲㗎，早起身先唔食。跟住我而家教翻佢啊！我哋食啦，你搞翻佢係啊，我教翻佢啊！係啊，最近嚟嘅嗰個面唔係咁好食啊，叫佢食多啲乜幾好就唔死啦。咁跟住咧，咁啊就講起，咁我冇嘢講啦，就講起我升級咯喎。升級啊，7、8、9升個孔雀啊！就話，喂，7月份啊，你要打孔雀㗎，你升級，
我識乜鬼嚟級啊？冇預備，乜都冇預備，我唔識預備，你識。你打都冇，成日都講嗰句話叫我打，咁好啦，我聽佢講嘅，我唔知點解成日聽佢話喎。我都錢都幫你。唔係你初唔係話咁，我唔係貪錢嚟，我唔聽佢話㗎，我聽講嘅喎。咁好啦，跟住7月份打到成功啦，成功咗啦，上份，咁我到8月份喎。開始有少少驚，唔好制喎，咁加唔驚你，又冇預備，咁跟住成日打咁，都唔知唱乜歌，打又打到哇夠成功，成功啦，咁繼續9月咯喎，真係驚啊！呢次我唔制啊，因為我唔玩㗎，唔得㗎喎，佢話唔得㗎，幾個大聲啊，我 Elson 話唔得，繼續咁樣，咁啊繼續啦，咁啊繼續，唉，咁啊繼續，或者我嚟講係嘛，乜繼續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啲學生啊，淘汰啊，好多咗啦，係咯，我講埋句先啦，咁跟住我話喂，快咯，又唔俾人講，又唔俾人講，咁跟住我話咁樣喂。你嘅師傅要升級啊！哦得，以前佢哋個個都支持我。哇！成功咗啦！